嘅開餐。我哋首先咧開第一箱先。點解我要咁危險嘅去開箱嘅？呢一個版本咧，我就買咗2款嘅，唔知可以抽中我想要嘅咧。好，而家開第2箱。咁快快手手咧開埋第3箱先，然後一次過睇。呢度咧我買咗5隻啊！我哋首先嚟開第1隻，睇下係點樣嘅先。今次咧睇落去咧，好有一個美國漫畫嗰啲 feel 啊！呢個圖咧，實在真係套得有啲實咗少少咁多。勁難攞出嚟咯！我哋而家嚟睇下呢個海報先。旅行感勁重咯。咁咧，亦都會有一張貼紙啦。有啲楚磨嘅感覺啊！首先咧，攞晒啲卡仔出嚟先，然後一次過開。一打開咧，係佢哋喺超級市場影嗰輯嘅相啊！好似啲小朋友去咗做嘢啦、旅行咧，影相寄翻嚟俾我咁啊！唉，好開心啊！中間咧有啲空白喎，有啲似筆記簿咯。好想 join 佢哋一齊玩啊！笑死啦！隻狗咬甩咗佢條褲啦。唔係咬住咗隻雞腿。哎呀，諗住隻狗嬌啊！哎呀！咁我哋而家開埋第2隻啦。呢個圖都係好實咯。咁都係睇咗海報先啦。嗱，賽車裝好型啊咁呢個係另外一版本嘅貼紙嚟嘅。邊個？好唔好？邊個？係好型嘅。我呢款咧係行賽車嘅型男風啊呢個鏡頭影得好啊！又翻返去海邊啊！好似屋企 feel 咁啊！你失敗咗嗰個意粉啊！
咁中意打長球。好 Q 啊！隻大黃色烏雞，抽到盒子都開心。抽到同一張啊！抽到同一張就有。我第一次係連續抽到2張羊咯，再抽到一張合照啊，好可愛啊！佢哋差啲 miss 咗一張咯。今次咧隻手係曲時手啊吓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埋呢一包先。好似以前嗰啲相片嗰啲掛飾啊，但係我覺得佢嗰個質感咧有少少粗糙咯。好彩有塊嘢剪一剪，如果唔係張卡就毀咗啦。咁咧就有2個嘅紙嘅相架啦。我係冇用嘅，不過。再嚟一張合照，今次終於有一張係面膠啦。再嚟多一張聖詞，最後2張啦。準備好打大佬啊吓！我已經知道咧呢嚿嘢係點開噶啦，我喺 Flash 嗰度咧睇好晒噶啦已經。啊！你知死啦！好難開啊！究竟邊個設計㗎吓？可唔可以抽到個人呢？係得㗎，面膠喎！我而家開第2隻，睇下抽唔抽到聖切嘅個人啊吓！Yes yes yes yes， 我抽到啦，抽到啦！好啦，睇下手氣點咯，我哋係俾姨嘅聖切啊，係俾姨噶，佢今次我係咩手嚟？又一模一樣嘢，繼續係抽到 cos 嘅，會有第3彈噶我哋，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